我哋今日咧食呢個沙蟲四重奏啊！你睇我哋沙蟲條條咁大條，生蠔隻隻咁大隻。湛江人對食嘢咧好講究啊，新鮮滾熱辣。我知道好多香港人週末咧都中意去翻深圳嚟呢一度咧去食下嘢啊、揼下骨咁樣嘅。咁但係啦，啲火鍋啊、湘菜啊、椰子雞啊都食得多啦。咁又仲有冇其他好嘢食咧？咁我同事咧話咧，最近咧深圳呢一度咧就開咗間湛江菜。咁我問佢：咁湛江菜係食啲咩㗎？佢話湛江菜咧就係食嗰啲小海鮮啊，其他嘢都成日食啦。不如我哋食一啲新嘢啦，而家入去睇下。喺門口已經睇到呢個裝修好似都幾靚喎。呢度啲包廂都幾有型㗎喎。不過今日我哋得3個人就唔使包廂啦，我喺出邊坐得啦。阿老闆點解會想喺深圳呢邊開湛江菜嘅？就想同班朋友就將我哋湛江個美食，我哋喺深圳扎根推廣。其實湛江菜咧即係小海鮮類啦，咁有冇啲咩特色嘅嘢咧？湛江菜嘅特色最主要係個食材剪裁好講究啊，一定要達到自己個標準。你睇我哋沙蟲條條咁大條，生蠔隻隻咁大隻。湛江人對食嘢咧好講究啊，新鮮滾熱辣。我見咧你啲擺碟啊呢啲咧全部咧都好有心思喎。係啊，因為我比較中意做菜啊，我已經做咗30年噶啦。我哋今日咧食呢個沙蟲四重奏啊，有炸噶啦，有蒸噶啦，又有湯噶啦，跟住又有咧好似啲水蒸咁樣啊。呢個就係金銀蒜蒸湛江沙蟲。嗰個肉咧，我唔知點樣形容俾你聽，就係爽爽脆脆咁樣嘅，好似係硬身啲版嘅竹笙咁樣。佢哋話食嗰啲沙蟲咧，好似好有營養價值嘅喎。咁跟住咧，連埋有少少嘅蒜蓉味咧，呢個都幾正。試下佢呢個炸嘅啫，類似啲蝦片咁樣嘅味嘅，聽唔聽到啊？雜雜聲嘅四重奏啊，要食埋呢個先。佢水蒸得嚟，你睇下上高有魚子醬㗎。4個咧，如果真係講到最特別咧，就一定係呢一個，因為呢一個咧真係好似食薯片薯條咁樣嘅。頭先咧，老闆話叫我一定要食咗呢一個蠔先，因為咧呢個一定要趁熱食。佢呢蠔咧好醬卜卜咁樣啊，因為好鮮甜喎。哇，脆皮雞喎呢個，等我夾嚿雞髀食下先啦。呢個雞咧，我覺得比一般雞有啲唔同嘅。佢一嚼佢咧，好明顯呢個雞肉係實淨啲嘅，再勁啲嘅走地雞咁樣。我覺得大家都要試下。哇！呢個吊桶咁大個嘅，我仲以為係嗰啲吊桶仔嚟嘅添。我咧食呢個魷魚咧，我係中意食個酥多啲嘅。佢冇加任何嘅醬汁啊、醬料啊咁樣咧，呢個咧你就食到咧個魷魚嗰個鮮味。呢個就係個茂名撈粉啊，即係佢哋都叫我一定要嗌嘅。我諗都係佢哋嘅特色之一啦。原來呢個係凍食嘅喎。佢咧比我哋平常食嗰啲河粉咧係厚身啲啲嘅，爽滑啲少。呢啲類似啲好似糯米糍咁樣啊，煙煙韌韌咁。再試埋個糖水先。咁啊呢一啲咧少糖咧就係啱我哋啦。今日我就嚟食一個咧有20-30年入廚經驗嘅湛江師傅嘅湛江菜。有冇啲湛江嘅朋友話下俾我聽，今日呢一餐咧嘅湛江菜咧正唔正宗咧？歡迎話下俾我聽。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